Idol Girls 偶像女生一期生首次媒體發布及粉絲見面會正式開始，而家有請5位偶像女生一期生出場為大家表演跳唱，一齊俾熱烈掌聲我哋偶像女生。咁多位偶像女生一期生，俾多啲掌聲同埋歡呼聲佢哋好唔好啊 ？Come on！ 好啦，喺呢個時候咧，佢哋休息一陣間，轉頭翻嚟咧，再同我哋逐一見面，同埋同我哋傾下偈，好唔好啊？好啦，後尾呢度咧，亦都同大家介紹，除咗佢哋之外咧，今日仲有我喺度嘅。咁啊，我哋今日嘅司儀新美，大家好。好啦，由 Sony Music Hong Kong 旗下嘅 Green Music 策動嘅 Idol Girls 偶像女生一期生已經順利誕生啦。咁啊，佢哋由去年年尾開始招募，超過咧1400名嘅女生參加㗎。咁啊，再由咧多輪嘅甄選啦，仲有加埋4個月緊密嘅訓練之後，最終喺千挑萬選之中，我哋有25位嘅偶像女生成為一期生。咁啊，佢哋正式咧順利誕生，加入我哋嘅樂壇。而家喺呢個時候啦，不如我哋有請我哋過5關斬6將，堅持佢哋嘅音樂夢，最終咧加入我哋香港樂壇，成為你嘅偶像。有請25位一期生逐一登場。首先有請第一位 Alice， 一齊俾掌聲佢。大家好，我係超級百變嘅 Alice， 無論係型格 cutie 定係 sexy， 我都可以輕鬆 carry， 支持我啦，多謝。唔該晒，百變之後咧，跟住有另一位咯喎，就係小卓啦。Hello， 大家好，我係小卓。我個名有閃亮嘅意思，所以我中意啲閃靈靈嘅嘢。例如就好似大家嘅閃光燈一樣，一陣希望可以同大家影好多張相。請多多指教。好啦，繼續閃，好似我哋閃光燈一樣，跟住有 Jasmine。
我叫做 Jasmine，我而家讀緊護士嘅。雖然個樣睇落斯斯文文溫柔咁啦，但係我喺台上面有唔同嘅樣，希望大家中意呢個護士姐姐啦。哇！搞到我即刻有病咁樣啦，已經。好啦，跟住有另一位就係 Vian。Hello， 大家好，我係 Vienna。咁咧，其實咧，我係一個80% 嘅 I 人啦。咁我個樣平時可能會有少少惡啦，但係其實我私底下只係一個貓奴咧，同埋一個宅女嚟嘅啫。咁有時我會 online 咁，如果大家希望有機會可以喺 online 嘅世界度見到大家咧，多謝多謝。唔該晒 Yuna， 跟住又交到 Yuna 出場啦。梨渦一現，烏雲不見。你嘅 Yuna 仔而家上線。Hello， 大家好，我係 Yuna。咁之前都有整過 rap 啦，而家好開心可以接觸埋唱跳啦。咁我相信人生就要不停咁挑戰自己嘅。多謝大家。好啦，我哋亦都咧繼續咧接受咧佢嘅挑戰啊！跟住我哋下一位有 Yoyo。Yoyo mic check，Hello， 大家好，我係 Yoyo。唱歌跳舞訓練咗咁耐，都係為咗企喺台上面同大家見面，仲可以聽到大家嘅應援聲。一陣我想聽啲尖叫聲，得唔得先 ？Let's go！ Thank you Yoyo。Hello， 我係 Anna， 我係一個好中意跳舞嘅心理學學生，希望可以喺偶像女生嘅舞台繼續跳落去，越跳越高，成為大家記得嘅閃閃星。哇！你嘅閃閃嘅光輝係真係入咗我哋心裏邊啊！跟住到悠悠。Hello， 大家好，我係悠悠，唔係溫柔嘅柔，係下邊有個心嘅柔。咁雖然我個樣生得好無辜啦，但係我都係有1.7米咁高㗎。希望大家咧enjoy我哋接下落嚟嘅表演啦，多謝。好啦，不過我諗你都有同樣溫柔嘅悠悠，跟住到 Rennie。Hello， 大家好，我係 Rennie。咁我平時好中意笑㗎，哈哈！希望大家之後見到我嘅時候，我都可以令你哋哈哈笑啦。Let's go！耶！你嘅笑聲感染到大家，大家都跟你一齊笑啊！唔該晒 Rennie，跟住 Yo，what's up？ 我係 Polly 啊！唔好俾我成熟嘅外表呃到啊！其實我係一個超級感性98%嘅大 E 人，希望大家可以了解我多啲，就會見到我唔同嘅一面啦。我想成為大家嘅維他命 C。哦耶！將來可以知道你感性一面就最好啦。唔該晒 Polly， 跟住 Melanie。Hello， 我係 Melanie， 大家可以叫我蜜瓜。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細個拍嘅電視劇呢？而家我 main focus 除咗拍戲之外，仲會 focus 埋唱歌同跳舞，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啦。Thank you。甜甜蜜蜜啦，蜜瓜，跟住到 Tiffany。Hello， 大家好，我係你哋嘅活力小太陽 Tiffany。我最中意食嘢㗎啦，所以如果有好嘢食咧，可以 share 俾我啊。另外，我仲係活力擔當，長期都 high energy 嘅，所以希望我嘅活力可以感染到你哋每一位啦。多謝。耶！好似太陽咁樣，充滿住力量啊！唔該晒 Tiffany， 跟住有 Sharon。Hello， 大家好，我係 Sharon， 我係團入邊嘅睡公主。雖然咧我最中意就係瞓覺啦，但係喺上台同練習嘅時候，我都係活力充沛嘅，所以大家記得要多多留意喺台上面發光發亮嘅我啊！好啦，相當之精神呢一刻，唔該晒，跟住有子喬。大家好，我係啱啱去 DSC 嘅子喬，今年17歲，我好中意唱歌，希望以後可以唱多啲歌俾大家聽。喺呢度有少少嘅願望，希望有一日子喬嘅聲音可以感染到大家。耶 ！DSC 都難唔到你，冇嘢難到你㗎啦。跟住到 Alpha。大家好，我係16歲嘅 Alpha， 我唔叫 Eva， 亦都唔叫 Elsa。如果你仲係唔識讀我嘅名嘅，你歡迎去我嘅 IG 度睇我條自我介紹片，重要嘅嘢講3次，我叫 Alpha， 多謝。我幫你講多次，唔該晒 Alpha。跟住有 Fiona。Hello， 大家好，我係全班最細嘅 Fiona， 我今年14歲，我好開心可以同咁多大姐姐一齊跳舞同埋唱歌，一陣可以留意下我㗎，多謝。好啦，小妹妹唔該晒 Fiona， 跟住我哋有圈圈。大家好，我係溫暖擔當圈圈，無論唱歌定跳舞，我都係充滿 power 㗎，準備好俾我圈粉啦！哇，好有信心啊！唔該晒，俾你圈晒啦，跟住 Helen。3、2、1，Bello Bello， 我係 Helen，我
我係一期生入邊嘅身高擔當。雖然我細細粒啦，但我相信通過我嘅表演，你哋可以感受到我滿滿嘅 energy， 一定會睇到我嘅。多多指教 ，thank you。哇，充滿住 energy 啊，小火點一樣，跟住有 Hazel。Hello， 大家好，我係 Hazel。好多朋友對我嘅 first impression 係好乖、好文靜，但係其實我覺得自己比較 cool、比較型多啲喎。唔知你哋又覺得呢？兩樣都齊晒啊，唔該晒。跟住到 Wingy。Hello， 大家好，我係 Wingy， 我而家係一個醫科生，我好希望大家會中意喺舞台上面嘅我，不過就唔希望喺醫院見到你哋啦，多謝。係咁，大家唔使擔心啦，我哋有醫生有護士喺呢度啱晒啦嚇。好啦，跟住有 Anissa。Hello， 我係 Anissa 啦。咁如果你想問我想做一個點樣嘅偶像呢，我希望成為好似國民妹妹咁樣啦，就帶保護力同埋正能量俾大家。多謝大家。好啊，呢度就多咗好多哥哥姐姐啦，跟住有嘉聯。小家好，張家好，大家好 ，Hello， 大家好，我係嘉聯。除咗想做一個好嘅 idol 之外，更加想用自己嘅笑容感染到大家，請多指教。哎呀，雖然我唔係好聽到你講乜嘢，不過下邊好多男人聲就聽到啊。講先，你睇下你頭先話咩啊？佢好咩啊？突然間細聲咗㗎。好，跟住 Kathy。Hello， 大家好，我係 Kathy， 我係今年應屆 DSE 嘅考生。除咗跳舞同埋唱歌之外，我仲好中意打排球㗎。希望大家繼續 follow 住我哋啦，多謝。哇，唔怪之你咁高挑咯。跟住有夢月。Hello， 大家好，我叫夢月啊。因為平時大家都叫我畫家，因為我專業化妝，唔知台下有冇人想俾我畫兩筆呢？多謝。畫喺幅畫度定畫喺我哋塊面度嘅咧？究竟啊？唔該晒夢月，跟住有 Cindy。Hello， 大家好，我係 Cindy， 我係一期生嘅班長，希望我可以成為你哋心裏面嘅 Sweetie， 每一日都係 Sunny， 大家一齊同我 get ready， 同我哋見證 Idol Girls 嘅夢幻旅程啦 ，Let's go！ 喺度再次俾掌聲，我哋25位偶像女生。咁啊，各自咧閃出佢哋嘅燦爛嘅光芒啊！咁啊，咁多位一期生，不如咧企前少少，俾我哋大會同埋傳媒嘅朋友咧，咪影張大合照好唔好啊？好啦，好。作為咧偶像女生一期生咧，一定要咧做得到就係有鮮明嘅性格啦，咁啊各自有唔同嘅風格啦，咁啊當然唔少得咧，亦都有知己精緻音樂品味，咁啊同埋咧有感染力嘅舞台魅力，先可以咧吸引咧成為大家嘅偶像嘅，咁啊嚟緊日子裏邊咧，佢哋都可以展現咧佢獨一無二嘅風格，咁啊為佢哋嘅音樂咧注入咧更加多嘅可能性。好啦，大家一齊望住中間先，前面最中間嘅位置。好啦，咁我知咧好多我哋嘅粉絲咧都喺我哋後邊嘅左右兩邊嘅，不如咁樣我哋望下左手邊嘅好唔好啊？左手邊嘅，左手邊少少嘅，係啊，左前邊得㗎啦，係啦，哇，去到好左喎。左中邊係啦，嗰度有個長鏡頭嘅哥哥揮手嘅左中係啦，係回翻到中間，我哋媒體朋友呢個最緊要啦，係啦，望住係啦，定住噃，可以揮下手嘅，然之後咧去到右中間嘅位置啦，右中間嘅位置，同埋最右嘅位置噃。好啦，再去到中間俾我哋嘅傳媒朋友再影多啲靚相先嚇。25位嘅偶像女生嘅一期生啦，咁感覺上咧就好似散落喺唔同地方嘅，而同時間擁有特殊魅力嘅少女一樣嚇。咁啊，今次咧可以集合成為一齊啦，咁啊成為我哋偶像女生嘅一期生。咁啊，對於我哋咧係相當之難得嘅機會嚟㗎。咁我呢一次過咧見到融合，好。咁啊，再一次俾掌聲，我哋偶像女生一期生大合照之後咧，係時候咧展現佢哋嘅能力嘅時候啦，展現佢哋魅力嘅時候咯噃。咁啊，一齊有請我哋嘅偶像女生準備，將會為我哋咧表演咧2首歌曲，分別咧 Candy Ball
同埋咧不要防曬嘅喎。請咁多位準備。知道晒佢哋嚟自咧唔同嘅地方啦，將會咧閃出咧佢哋唔同嘅性格同埋特點啊！咁啊呢兩首歌再次唱嘅時候咧，就同往常嘅絕對唔同啦！再一次俾掌聲，我哋偶像女生嘅一期生。好啦，聽出呢首 Candy Ball 之後咧，咁啊令到我哋咧即係感覺到咧佢哋嘅魅力同埋佢哋嘅力量啦噃。咁啊25位嘅偶像女生咧一期生，咁啊大家見到啦，咁啊各自咧都有自己鮮明嘅風格。咁啊除此之外咧，亦都見得到啦，咁啊各有各嘅個性啦，咁亦都有咧高嘅辨識度。咁啊不過當然啦，咁啊我都要了解佢多啲，先能夠咧感受得到咧佢哋明動少女嘅氣質，同埋咧咁啊佢係魅力嘅噃。咁啊所以喺呢個時候咧，再次俾啲掌聲佢哋到台上面，為我哋再跳唱多一首，好唔好啊？一齊俾啲掌聲我哋嘅偶像女生。世界有
哇！真係辛苦我哋唔做防曬，真係啊，個個都咁閃啊，好 shine 啊！再一次俾掌聲，我哋偶像女生，每一個咧都喺台上面咧咁閃耀。一個閃25個，真係閃過太陽啊！真係啊嗱，咁啊當然啦，咁啊嗱頭先咧都已經展現咗佢哋咧即係跳唱嘅一面啦，有介紹佢自己啦。咁啊不如咁樣啦，唔好咁有神秘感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逐一咧同佢哋傾下偈，咁啊等大家了解佢哋嘅內心世界。咁啊嗱，而家咧就兩個人一組，先有請我哋第一組嘅就係子喬同埋 Hazel 咧，同我哋一齊咧同新美哥哥傾下偈，咁啊等大家了解佢多啲，好唔好啊？好，我哋一齊俾掌聲我哋兩位 Hazel 同埋子喬。好啦，咦，得啦，係等埋你先，係。再次介紹下自己好唔好啊？同大家認識下你多啲。Hello， 大家好，我係 Hazel。Hello， 大家好，我係子喬。好啦，咁啊嗱，問你一個簡單嘅問題，咁啊如果咧想叫你親手咧寫一封信俾現場其中一位嘅粉絲，你會寫啲咩俾佢哋咧？咁樣，子喬先啦。我諗我會首先多謝你嘅支持啦。不過與其話係 fans，不如話係好朋友，係互相支持陪伴嘅好朋友。好啊，咁啊就寫封信俾好朋友啦，係咪啊？咁你咧？首先一樣都係好多謝作為我嘅粉絲啦，因為咧對我支持咧係好重要嘅。我喺台上面見到大家嘅反應嘅笑容嘅歡呼咧，係會覺得好似打強心針咁樣嘅。咁希望我哋以後嘅歌啦、表演啦都可以令到大家開心，開心嘅時候就更加開心，唔開心嘅時候就可以做你嘅心靈解燙。好啦，簡單啲講句咧，就係希望今日大家俾多啲歡呼，好唔好啊？耶！唔該曬兩位。咁啊，希望咧將來日子裏邊咧，真係可以咧同我哋嘅粉絲咧建立呢個最好嘅關係啦。咁啊，所有嘅粉絲無論咧喺生活當中啦，又唔開心啦，又或者係失意嘅時候咧，咁啊甚至想尋求快樂嘅時候咧，都可以咧咁啊揾到我哋嘅偶像我哋嘅偶像女生嘅一期生，咁啊同我一齊分享咧咁啊佢哋人生快樂啦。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嘅第二組啦，我哋有請 Yuna 同埋柔柔。好，由自我介紹下俾大家認識你多啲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Yuna。Hello， 大家好，我係柔柔。好，咁啊問題係過往呢4個月嘅訓練裏邊啦，有冇試過太辛苦而喊過呢？其實都有嘅，因為我而家返全職啦，咁每日收工之後都要練舞，星期6日都要練舞，所以連放假時間都冇埋。哎呀，同我哋好多香港人一樣，我都打2份工咁滯喎，咁都好辛苦喎。咁你呢？會有辛苦到喊嘅時刻嘅，因為咧就好想進步啦，但係一直都卡住咗咁，好似卡關咁，跟住就覺得好辛苦。呢個對自己要求嘅努力啦，咁啊咁辛苦嘅時候，咁有冇人關心過你呢？嚇，如果有嘅，嗰個係邊個關心過你呢？第一個時候嚟安慰你哋呢？其實我哋兩個都會互相安慰大家啦，因為我哋兩個都比較高，咁每次排位嘅時候都會排比較後面。但係每次跳緊嘅時候望到佢喺我身邊咧，我就會覺得呢個女仔都好努力咯，所以我哋都要大家一齊好努力先得。咁就互相扶持住啦。同埋咧，因為我哋都比較社恐，比較 I 啲啦，所以咧我哋咧有啲好辛苦或者有啲心事想傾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揾對方去講。雖然睇佢哋兩個好高，但係其實原來咧大家都需要咧姊妹之間嘅情深支持啊！好，再一次俾你掌聲佢兩個，一班嘅姊妹情深。咁啊咁多位嘅偶像女生咧，咁啊一期生咧，咁啊除咗音樂上邊嘅harmony之外咧，真實地咧都應該有好多情感上邊嘅做到共鳴㗎啦。跟住落嚟請第3組就係 Helen 同埋 Brandy。有自我介紹下啦。Hello， 我係 Helen。Hello， 我係 Brandy。好啦，咁啊嗱 ，Helen 同埋 Brandy 問你哋嘅問題咧，就係如果將來有機會咧開演唱會，咁啊最想設計一個點樣嘅完全應援環節，去同粉絲一齊玩呢？我覺得呢件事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啦，所以我想邀請大家嚟同我哋一齊做呢個忍笑 challenge， 就係大家望住大家，然後鬥忍笑。喂，你淨係講呢個我都忍唔到笑喎，忍笑 challenge 好難喎，再加上你哋嗰一班女仔互相互望都應該忍唔到笑啦嚇。好啦，咁你呢？我嘅話呢，因為咧呢個 program 好青春啦，然後我哋好多人都仲係大學生，咁咧我就覺得我哋要做大學生嘅呢個宣傳人士，然後將 Dan Beat 文化宣傳俾各位粉絲嘅，所以我想同大家一齊 Dan Beat。Dan Beat 啊！
可唔可以嗱講如果講 Dan Beat 嘅，即係話你哋應該有啲偶像女生自己嘅 Dan Beat 㗎咯，應該係嘛？有專屬我哋兩個嘅偶像女生 Dan Beat。你專屬你兩個嘅啫，OK，好啦，冇拉到其他人落水。咁示範下㗎要，係個 Dan Beat 係點樣嘅咧？可以偷偷地示範一句啊！一句啫，好，一句都夠。好。唔留着吧，我哋偶像女生係最青春，我哋一定係最掂。好啊，俾啲掌聲佢哋好誒。Thank you。呢個 Dan Beat 加埋忍笑，我諗兩個唔可以一齊啊，係啊。好，唔該晒。Thank you。好啊，偶像粉絲最重要咧，咁啊，要偶像同用音樂咧，同你哋一齊分享啊！咁啊，亦都希望咧，粉絲亦都希望咧，同我哋嘅偶像你連結埋一齊㗎。跟住落嚟咧，第四組咧就係 Anna 同埋 Jasmine。好，有介紹下自己啦。Hello， 我叫 Anna。Hello， 我叫 Jasmine。好啦，咁啊 Anna、Jasmine 啦，咁啊問題就係咧，當你哋知道咗入選一期生之後啦，對於你嚟講最幸福嗰個畫面係乜嘢咧？我諗對我嚟講啦，最幸福就係我可以聯想到一大班女仔企喺一個咁大嘅台上面啦，或者未來有更加大嘅台啦，大家一齊去完成一場表演啦，可以傳遞一個一致嘅 energy 俾觀眾，俾大家都感覺到我哋嘅熱誠。係啊，其實講真啦，咁啊喺呢個舞台其實唔算細㗎啦。頭先咧呢個載唔晒你哋，我諗將來要有更大嘅舞台先得啦嚇。咁啊，不過你有冇諗過嗰個另一個幸福畫面咩？即係大家一齊爭住去廁所，得嗰幾格，真係唔知點去咁多人啊！好啦，咁你咧？對我嚟講啦，就係一班女仔一齊做住自己中意做嘅事，跟住咁啱又有大家一齊中意我哋會中意做嘅嘢，就係咁。就係咁樣啦嚇。咁我想問啊，咁啊你呢個幸福畫面當然咧，你哋都將來可以睇得到啦。但係當你知道你哋咧自己當選咗即係第一期生之後啦，第一個同邊個分享咧？你哋？我同我媽咪分享啦，因為雖然佢成日都會好擔心我練舞練到好夜，就會鬧下我咁樣，但係我知道佢心底係一直都好相信我，同埋冇放棄過我。最重要係見到你有成果啦，係咪？一期生咧就係你踏入咧樂壇嘅第一步，咁佢知你有成果一定好開心㗎啦。咁你咧？我第一時間會同我一齊跳舞嘅朋友講，因為當中佢哋一直支持我，陪住我喺呢個路上面成長，所以最想將呢個快樂分享俾佢哋嘅。所以嗰陣時候咧知道咗，即刻同班舞友一齊分享啦，係咪啊？係啦。好啦，咁啊唔該晒 Anna 同埋 Jasmine，thank you。咁啊，將來日子裏邊咧，佢仲有更加多嘅開心同埋快樂咧，同佢最愛嘅親人啊、家人啊，同埋好朋友一齊分享啦。去到咧，我哋第五組咯噃，我哋有 Yoyo 同埋 Polly。好，介紹下自己啦，又係。Hello， 大家好，我係 Yoyo。好，佢係 Polly， 係啦。好啦，我哋用住同一個咪啦嚇。Polly， 好啦，問一個問題好簡單啫。如果喺幾個成員之間咧，咁啊互相做一日姐姐或者妹妹啦，咁啊你想做邊個角色咧？點解咧？邊個姐姐邊個做妹妹咧？我會揀做妹妹咯，因為我好想俾24個姐姐錫住，因為我係冇兄弟姊妹㗎，所以同埋佢哋都好似姊妹咁錫住大家咯，所以我想做妹妹。咁啊個可以錫住你啦，咁你要做個姐姐咯喎嚇。係啊，如果 Yoyo 做妹妹，我就會做姐姐去照顧佢咯，因為我本身都係一個姐姐，我有個妹㗎。咁我平時成日我份人有啲大頭蝦，所以我想好似團入面嘅姐姐咁樣咁可靠，所以我就想變成佢哋可以一齊照顧啲妹妹啦。你得㗎，你得㗎。哇！真係好姐姐喎，錫住啲妹妹喎。不過我替佢哋擔心啲啦。你話自己大頭蝦要照顧24個妹妹，真係好難搞喎，真係嚇。所以咪呢一日係變成佢哋咯。好啦，希望你努力啲啦嚇。唔該晒我哋 Yoyo 同埋唔該晒 Polly。咁啊，大家都姊妹情深啦。不過咧，做妹妹唔係一定嗲嘅，做妹妹都可以俾到啲愛俾姐姐㗎嚇。咁啊，跟住落嚟係第6組啦，有嘉聯、Bien 同埋圈圈3位。好，一齊俾掌聲佢哋。好啦，咁啊3個，咁啊一人講一個平時練習完之後最中意一齊做嘅咩嚟放鬆下啦，3個。Hello， 我係嘉聯，我哋最中意玩棋牌遊戲，例如游歌詠啦。游歌詠打牌啊？你會？嚇乜你會打牌咁犀利咁叻嘅咩你啊？思考，啊好嘢啱啊好，跟住你咧？咁我就可能奇怪啲嘅，因為我咧就比較偏向中意打啲
刺激啲嘅遊戲，例如槍 game 同埋恐怖 game。哦，打機嘅電競高手啊！咁啊到你啦。我就覺得其實玩都幾攰㗎，所以我會中意睇動漫去放鬆一下。哦，都係各自有自己唔同嘅方法啦，咁樣。咁你有邊樣嘢同大家三個一齊做最開心咧？你覺得？如果你哋三個都唔同喎。梗係一齊練舞啦！冇錯，一定係跳舞。啱啱練完舞放咗之後，我哋再練舞啦，咁樣誒。好啦，咁啊都係即係熱愛跳舞嘅啊！好，就俾掌聲三位，唔該晒。好啦，跟住第7組有 Fiona 同埋 Sharon。頭先咧叫佢哋咧平時咧放鬆下之後咧，咁誒都可以再用練舞嚟放鬆，係相當之難得啦。咁啊，介紹自己啦。Hello，我係 Fiona。Hello，係 Sharon。啊 Fiona，我記得你最細嗰個小妹妹啊，係咪啊？好啦，咁啊 Fiona、Sharon 就問你哋啦。咁啊，假如咧25個女仔一齊去旅行啦，咁啊即係齋聽我都覺得幾驚咁大團人啊！最想同邊個同房咧？我最想同 Alpha 同房，因為第二朝早佢可以幫我化妝。哦，佢化妝好叻嘅，因為。哎呀，咁啊，咁你咧？我會想同希蘭同房，點解咧？因為佢係一個 I 人啦，而我係一個 E 人，咁我就可以夜晚安靜咁瞓個覺，唔會有另一個 E 人同我一直掛住傾偈。然後佢仲好 J 啦，所以佢可以幫我 plan 埋聽日嘅行程。哦，咁但係個問題有啲奇怪喎。你本身係 E 人啊嘛，咁佢同你一齊瞓，佢咪瞓唔到覺啊？但係至少小個人同我嘈先啦。同佢一齊傾啊！你可以同佢，如果佢瞓唔著，可以同你傾偈咯。係啊係啊，同佢談。好啦，咁調翻轉啦，你最唔想同邊個瞓啊？最細妹妹先啦。我最唔想同 Tiffany，因為佢成日會俾我嘢食，之後就會忍唔住食啦。哎呀，越食越肥咁唔得啦！好啦，咁你咧？我揀 Randy 啦。哦，點解唔同佢一房？因為佢就係 E 人咯，佢同我一樣超級 E，我就驚瞓唔到覺。兩個就傾通宵啦。好啦，咁啊希望你哋下次咧可以即係去旅行啦，又或者拍好多時候啊，將來有機會拍啲綜藝節目嘅時候，去旅行嘅時候，揀到你最中意嘅偶像女生同你一齊同房啦，好唔好啊？好啦，唔該晒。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有咧第8組嘅 Tiffany 同埋 Melanie。Hello， 大家好，我係 Tiffany。Hello， 我係 Melanie。好啦 ，Tiffany、Melanie，咁啊，問你兩個問題，咁啊喺練習嘅過程當中咧，有冇成員做過啲乜嘢好奇怪嘅嘢？你覺得咧，哇係咁奇怪嘅，你知話俾大家聽先咁，有咩怪事發生 ？Tiffany 先講啦。我覺得可能係我啊，因為咧前兩日排舞嘅時候咧，我就買咗一個家庭裝 size 嘅方包上嚟食啦。因為咧咩啊？齋買方包食啊？係啊，因咁你買為家庭裝餡嘅咩？齋食方包啊？因為要 keep fit 噶嘛，咁但係咧家庭裝 size 對於偶像嚟講咧都有少少 over 嘅。家庭裝 size 喎。係啊，大家都有望到我食，因為你搣一啖，我搣一啖。哦，可以分俾大家食嘅。係當然可以。好，你仲下巴尖尖，如果咪食成桶方包，真係唔肥有鬼啦真係。我會努力啲練習，多啲消耗，保持身材。好啦，你咧？我會揀排舞成日企我隔離嘅 Polly。點解咧 ，Polly 咩事？因為 Polly 佢真係超級多嘢講，每一次即係佢企我隔離咧，一靜晒咧，佢就會 Melanie 啊，我覺得點，跟住就好似咧雞啄唔斷咁樣係咁講嘢。但係我覺得其實都係好事嚟嘅，因為排舞都好辛苦、好大壓力啦。咁有佢係咁同我講嘢咧，即係雖然有啲嘈，但係我都好中意嘅。係，各自有各自嘅個性啊，大家可以融合一齊咧，發揮自己嘅光芒就最好啦。唔該晒兩位。拜拜。咁啊爆完料啦噃，咁啊將來更加多料爆啦。咁啊感情越好咧，爆嘅料亦都會越嚟越多㗎嚇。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下一個上嚟嘅就係咧，就有第9組嘅 Wingy 同埋我哋有 Anissa。好，介紹自己。Hello， 我係 Wingy，我係 Anissa。好，咁啊，我想問兩位啦。咁如果有機會咧，咁啊兩個大家為寫首歌，咁啊嗰首歌係講咩嘅咧？歌名叫咩名咧？我會想寫一首有關天空同埋翼嘅歌，因為我哋兩個個名都有個 wing 字。哦，係喎，你有個名有個 wing 字㗎？係啊。咁就叫飛天小女孩啦。哦，飛天小女孩，哦，咁啊講咩嘅咧？裏邊講一班好勇敢嘅女孩去勇敢追夢。勇敢追夢，好啦，咁你記住兩個努力寫咯喎嚇，咁啊將來希望可以聽到呢首歌啦，唔該晒。跟住我哋第10組有 Kathy 同埋夢月。好，介紹下自己先。Hello， 大家好，我係 Kathy。Hello，
Hello， 大家好，我係夢月。好，咁啊問題好簡單嘅啫。咁啊，每人咧都有唔同嘅擔當㗎啦。咁啊，你兩個啦 ，Kathy 同埋夢月，你覺得自己團隊裏邊咧係有啲咩角色咧，咩擔當咧？我諗我係打氣擔當，因為我 DSE 啦要温書，所以冇得參加其中幾隻舞蹈啦。然後我會暗中睇住我啲隊友們，睇下佢哋做得咩好唔好，跟住我就會喺度鼓勵佢哋啦。哦，哇！呢個擔當幾好喎，乜嘢都唔使做啊，淨係鼓勵佢哋啊，最舒服都係你啦。咁你咧？我應該會係樹懶擔當，因為樹懶擔當。當我平時講嘢比較慢啦，同埋我反應都比較慢，所以有啲似樹懶。但係我跳舞反應係正常㗎。哦，即係跳舞就好似啱翻 beat 嘅。係啊。咁你兩個都幾得意喎，你兩個真係好襯喎，一個懶一個唔做嘢，哎呀，你兩個真係天生一對啦。好，唔該晒 Kathy 同埋夢月。將來日子裏邊咧，可唔可以感受到佢哋嘅偶像女星嘅唔同嘅擔當啦嚇？咁啊，不過暫時佢兩個擔當比較休閒嚇。唔該 Kathy 同埋夢月，跟住落嚟咧，請第11組嘅朋友就係請 Alice 同埋小卓。好，介紹自己啦。Hello， 大家好，我係小卓。Hello， 大家好，我係 Alice。好，問題係問 Alice 同埋小卓，就係你覺得自己係咩魅力咧，會令到啲 fans 可以一生推你咧？一生推啊要！哇我覺得係新鮮感咯，即係好似你拍拖嘅時候，你無論一齊咗5年、10年之後，你都會覺得佢好似係初戀咁樣。哇！有新鮮感好緊要喎，你要 keep 住變啊 ，keep 住有新嘢先得啦。冇錯，繼續努力一路。咁你咧？咁我覺得我嘅魅力就係一直都保持正能量嘅。咁既然你哋可以做到一生推我哋，咁我都想可以做到一生咁陪伴住你哋，帶俾你哋正能量，成為你哋心目中嘅一點甜。好嘢！咁希望你哋咁樣繼續努力啦噃，唔該晒！我哋偶像女生裏邊咧嘅最後一組啦噃。咁啊，偶像女生嘅一期生嘅最後一組就係 Cindy 同埋 Alpha。好啦，咁啊嗱，你哋一班女仔咧共處最重要咧，梗係齊心啦。如果用一句説話去形容啊，咁啊，你哋偶像女生之間嘅感情同埋友誼，咁啊，用乜嘢去關係形容大家咧？我會覺得我哋好似戰友一樣嘅關係啦，因為我哋每一次上台之前咧，我哋都會好似要去上陣咁樣，大家都會抱團互相鼓勵、互相打氣，所以。我哋成日都會同大家互相講話，唔使驚㗎，有啲咩我哋成班女仔喺你後面，所以我會形容我哋嘅關係好似戰友咁。哦，總之大家唔使驚，哎呀，大家互相支持咁就最好啦。好，咁啊你咧？我覺得我哋嘅關係好似一棚牙咁，如果冇咗邊一粒咧，都係會唔靚嘅。所以咧，希望我哋可以一直齊齊整整咁出現喺大家面前，靚爆全場。哇，咁啊最好啦！大家喂，咁如果大家都係棚牙，咁你係邊隻牙？你扣齒、犬齒定係門牙咧？我係第二細嗰粒牙。第二細嗰粒牙啊！好啦，究竟邊粒你自己揾下，自己第二細嗰粒牙，一齊俾掌聲兩個。唔該晒我哋 Cindy 同埋 Alpha。不過我見到佢棚牙都相當之靚啊嚇！好啦，咁啊同佢哋傾完偈之後咧，咁啊25位嘅偶像女生咧嘅一期生咧，我哋對佢哋認識咧就係深咗好多啦。咁啊，我諗咧嚟緊嘅日子裏邊咧，咁啊佢哋將會咧透過音樂啦，咁啊同佢舞蹈啦，咁啊傳遞更加多咧佢哋嘅情感同埋對呢個世界嘅睇法，同大家一齊分享，同各位粉絲咧建立呢個深厚嘅聯繫，咁啊要同大家咧一齊共同向前。嗱，不過咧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咧想再考一考呢班咧咁啊偶像女生，因為通常咧一啲女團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都係咩咧？都係咧唱跳得，但係齋唱好似唔得嘅。究竟係唔係咧？所以跟住嚟呢個時候咧，就等佢哋咧獨唱 show 下佢哋嘅 call， 睇下佢哋唱唔唱得好唔好啊？一齊俾啲掌聲，為我哋唱歌嘅偶像女生！Silence, don't you dare look at me now.
chest. I'm telling you today that when I talk to you, oh Cupid walks right through and shoots an arrow through my heart. And I sound like a loon, but don't you feel it to confess I loved you from the start. 大家好，我係子喬。好好分開應要淡忘，你找到你伴侶，重臨舊情景，我卻哭得出眼淚。時常在聯想，你會溫馨的抱他午睡。然而自己現在沒任何權利再抱怨一句，我再沒勇氣向你講舊事，沒有勇氣相愛另一次，為你將睡眠忘記，通宵傾談，但已經頓成往事，還是記起無道理的對罵，是年紀小的不知，今天你難忘記。只得我懷念，多麼諷刺。Hello， 大家好，我係 Cindy。輾轉反側將愛抹去，要把你印象減退，重提舊人嗎？我卻開心得帶恐懼。年月是流水。我也相識一個成長伴侶，殘酷或許是對場面形容嗎？也似你少許，我再沒勇氣向你講舊事，沒有勇氣相愛另一次，為你將睡眠忘記，通宵傾談，但已經頓成往事，還是記起無道理的對罵，是年紀小的不知。今天你難忘記，只得我懷念，多麼諷刺。我再沒勇氣向你講舊事，沒有勇氣相愛另一次，為你將睡眠忘記，通宵傾談，但已經頓成往事，還是記起無道理的對罵，是年紀小的不知。今天你回頭看這一個男孩子，我怕面對你說到生活時，後悔過往的幼稚爭議，沒你的冬日時節，喧嘩歡騰亦已經並無意義，閒話到此，遺憾到此結論是回憶終要到此，雖真你難忘記，這戀愛禮物總須棄置。再好好過日子。Hello， 大家好，我係小卓，我係悠悠。我係 Anissa。做什麼都不被看好，自問自責不算高，但亦有自己相信的事，仍想去做。哪個可以給我什麼法寶，能一朝得志免受煎熬？我也很想可被看到，用盡努力但求要你替我感到驕傲。可在親友面前提到，亦不會像從前那般吞吐。
在世俗眼光，重拾自信，讓我做我的主角。想可被看到，用盡努力，但求要你替我感到驕傲。可在親友面前提到，亦不會像從前那般吞吐。曾經想過活着到底為什麼？凡人那麼得到了我這麼一個，然而是說再見。有勇氣，或是我暗裡卻拼命相信。誰都可發光，只要找對地方。誰人都可發光，讓我熱情依然未乾。成敗與否我是怎麼看？從來沒標準答案，不要活埋在世俗眼光。重拾自信，讓我誰都可發光。對地方，誰人都可發光，像星火隨空氣繪畫曙光。管他怎麼看，人生只得一次，為自己瘋狂。假設上場就拼命去闖，做我的主角。歌柔情一面絕對難唔到佢哋啦！咁啊個個唱得之人啊，咁啊唱得好好，跟住落嚟咧，咁啊考翻佢哋嘅跳唱咯噃！喺呢個時候咧，群體嘅力量，請咁多位嘅一期生喺台上面再次展現佢哋嘅跳唱力量。
同佢影一張相好唔好啊？望住前面。今日雖然天氣好熱啊，但係咧，我諗啊，佢哋頭先嘅表演令到我哋更加熱啊！哇，比我哋出邊嘅天氣更加熱燙。再一次俾啲掌聲，我哋偶像女生。好，第二排矮少少，咁啊等我哋咧記者朋友咧可以影到你嘅，望住中間，前面中間，冇錯啦。好，大會攝影師啊，OK 係嘛？好，咁啊記者朋友都可以係嘛？唔該晒咁多位。喺度咧台上面，咁啊稍等一陣喎，因為咧跟住落嚟咧，我哋請位朋友，咁啊我哋有請我哋今次嘅企劃人啊，阿畢上嚟同我哋講下。